當然鍾樹根佢幾時都黐起條筋，話要做即係政治嘅奴隸、政治嘅奴才㗎啦。你哋自己建制派甘於做趙高嘅奴才你哋連趙高都不如啊！趙高指鹿為馬，你哋跟住同佢去指鹿為馬，話呢個呢就係即係普選啦。咁呢個係完全呢係一個即係跪低講嘢嘅一個方法。咁我哋一定唔會跪低講嘢，我哋一定繼續講真説話，包括呢個真説話就係即係831嘅決定呢，係即係根本係冇可能喺個框架之下，市民有真正嘅選擇嘅。啱啱呢，李卓人議員呢就講，佢話你哋建制派呢就係啲奴才 ，OK？ 咁呢就假如係咁嘅話，會唔會佢違反咗議事規則第41條括弧4凡對立法會議員使用冒犯性及侮辱性言詞，即屬不合乎呢？雖然佢冇指定邊一個建制派議員，OK， 但係建制派議員係喺社會上都有一個即係大家都知道指係邊一班人 ，OK？ 因為假如佢咁嘅話，咁我又可唔可以話你哋泛民全部廢燉呢？嗱，我覺得我聽唔明啊，咩叫廢燉啊？咪你發明咗啲咩字眼？主席，我想知道佢呢個廢燉係咪冒犯性語言？我都唔知佢咩用講乜。好，咁你唔認識可簡單啲啦，主席，廢物叫佢哋。喂，我想知道咩叫廢燉？個燉字點寫？我諗你自己可以查字典㗎啦 ，OK？ 字典有呢個燉字咩？好啦，大家唔好字典有廢燉呢個字嘅。大家唔好咁樣直接對話。不過，但係主席即係大家好地地，朝早大家辯論得好地地，點解即係大家互相交流緊意見？點解佢要用啲咁低級嘅方法開始又嚟喺度咁樣係挑釁其他啲議員啦？咁樣嚟侮辱其他議員，佢真係好冇禮貌啊！主席。有啲人發言呢，佢有啲咁嘅習慣嘅，咁就另外可能朝頭早心情唔好啊，咁亦都會有啲影響。係咯，不過呢，我就覺得呢，就最緊要就係大家發言嘅時候都有一個互相尊重咁就唔好喺度互相攻擊，因為攻擊係冇乜意思嘅即係而家都10點半鐘啦，啲泛民都仲未瞓醒嘅啫，邊會改變啊？唔使望我喎，你頭先都鬧緊我啦。唔好互相對話，唔好互相對話。而家係鍾樹根發言時間，李卓人議員你唔好講嘢。係嘛？即係點解呢？即係你23條，你又唔俾人過，你又做咁多勾結外國勢力收人錢嘅嘢，咁你話你又冇改變啦？你自己都改變咗啦，呢樣嘢係咪？即係尤其是即係民調對你又冇用嘅，你都係對公眾講話80%嘅民意支持，你哋都唔會投贊成票㗎啦。即係你呢啲都唔係民主啊！80%支持你都話唔啊，其實個半數你應該都要支持啦。你講民主即係我哋問啊，你啊主啦真係多餘啦。唔好互相對話係嘛？鍾樹根議員我講緊嘢又唔想佢騷擾啦，佢已經鬧人鬧得好多啦，頭先都鬧過我啦，係嘛？即係你唔好幻想啦，真係。即係你諗住即係中央會跪低，中共會好快脆冧台。你中咗法輪功嘅毒唔好中咁多毒啦，清醒啲即係你頭先話我係咁樣講法係政治奴才，我又冇收人錢，收人錢嗰個係你收咗外國人嘅錢，你即使係奴才，你係公賊，大家都知㗎，係咪？所以喂佢講咗我哋奴才，話我奴才啊嘛，係嘛？不過呢，我希望大家都遵守，唔好互相用一啲侮辱性嘅言詞。所以呢，根本呢啲因為呢類似嘅字眼，我亦都經常聽到呢喺泛民議員裏邊講出嚟。咁希望我呢度嘅裁決就希望大家都唔好用呢啲言詞。即係你議員都講奴才，又講公賊，都係佢講過，我都企佢學習到嘅呢啲説話。即係佢自己對號入座，我都冇辦法，係咪啊？